以下節目純屬節目主持與嘉賓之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，敬請留意。談期感謝，好歡迎翻嚟談期感謝。咁啊，呢個個案呢，就係關於一個小朋友讀書嘅喎，或者你介紹自己啊？係啊，叫我靚靚媽咪得啦。啊，靚靚媽咪啊，咁其實你係點透過啲咩途徑認識阿洪師傅嘅呢？都係聽下師傅網上嘅節目咯，同埋聽個師傅感謝嘅個案啲網友。咁啊，靚靚媽咪啊，咁其實你揾師傅嘅原因係乜嘢呢？因為我仔仔呢今年就呈分試啊，咁我擔心仔仔呢啲成績即係會唔會即係差咗落嚟，差咗落嚟，咁咧就影響將來中學派位個組別咯。咁樣，咁所以唔怪之得阿靚靚媽咪咁緊張啦。咁其實阿仔仔去讀書不嬲係點樣嘅呢？某啲科目呢，佢就好飄忽嘅，有時可能呢攞到 A，但係突然之間又會跌咗落 C 嘅。大約幾時係揾阿師傅㗎？5月尾㗎啦，就師傅喺百忙之中抽時間咯。即係我就話，因為我仔仔呢6月初就要考試啦，都肯幫我啦。咁佢考試，咁跟住呢？咁咪請咗個牌咯，請咗個牌，咁師傅請咗個牌咯。咁呢樣嘢呢，我哋又唔講得啦。咁樣，咁你個仔考試係幾時啊？ 6月初，師傅好好，即係好快幫我就請咗個牌，就叫我你誠心求佢啦咁。我翻對同佢講啦，我話阿仔啊，你誠心求佢啦。咁你想咩呢？成績點啊？咁你就求佢啦。但係要加上自己努力。咁阿仔仔有冇聽你講啊？有噶，佢有做噶，都好乖嚇。佢都係非常緊張噶，考試嗰一刻。其實今次呈分試對佢嚟講有冇信心嘅呢？就一半半啦，一半半。呈分試佢壓力係好大嘅，我知好多時瞓唔着啊。咁好啦，佢考試嗰刻，佢嗰個心情係點？我自己講話手震㗎，一兩科差啲嗰兩科呢，佢手震嘅落筆嗰陣，因為今次呈分試啊更加緊張咯。咁佢話叫自己定啲啊咁，嗱有啲信心去做，咁啊跟住佢一路做呢，佢就覺得好有信心啦咁，成份卷佢就翻嚟同我講，哎呀媽咪我識晒㗎啦咁，即係佢每一科同我講話今次好好㗎啦，應該得㗎啦咁。咁好啦，嗱考完試啦，咁我哋真係要知道自己嘅成績㗎嘛。咁我所知好似未排成績表喎，而家係嘛？未派，但係分數就知㗎啦，科都 A 喎，好開心咯，多謝師傅咯。多謝師傅。咁啊，咁好啦。咁阿靚靚媽咪或者你喺呢一度有冇啲乜嘢想多謝師傅，或者有咩想同師傅講，或者代表埋阿仔仔同師傅想講啲乜嘢呢？好多謝師傅咯，同埋最緊要真係信，同埋要有信心咯。都嗱，其實由你去揾師傅請咗嗰個聖物，到仔仔考試前後呢，真係冇1個月喎，係嘛？即係3個禮拜左右。咁而知道成績呢，其實都係2個零禮拜嘅事啦。咁樣其實知道成績都係先幾日之前。係咯，即係3個禮拜左右都唔夠，係嘛？咁樣好啦，我哋今集嘅談期感謝呢就差唔多啦。咁靚靚媽咪，我哋喺度同大家講拜拜啦，好嘛？拜拜。嗱，今集談期感謝呢嗰位事主啦嚇。佢講佢個細路仔啊，其實佢唔係佢有樣嘢好嘅，唔係臨急抱佛腳嘅，佢係差唔多係之前嚟揾開我嘅。咁你話齋，如果你突然間要我，喂，就算你創造人都要7日啦，大佬，你要即刻個點變啊？同埋仲有一樣嘢，仲有一個個案嘅，遲啲要請佢上嚟夾時間講啊。嗰個就仲耐，成年前揾我嘅，但係佢個細路仔呢，今年派第1志願啊嘛，佢好開心。其實就都係嗰句啦，多早準備。就變咗有着數咯！你突然間聽日派位喎，有個人同我講話聽日派話，聽日派，你當我神啊？係咪先？即係變咗一樣嘢，要有少少時間做嘢嘅。不過大家繼續分享下我哋嘅談期感謝咧，陸續都會有嚟嘅。若個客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，歡迎你將有關意見電郵至 master熊仔@yahoo.com.hk。其他更精彩節目，歡迎你瀏覽洪師傅星光頻道網站3個W.masterhungchai.com 或下載我哋嘅 Apps 應用程式啊！